29條咧就話而家 X 咧係有個 molecular formula 咧係 C4H4O4，咁提示咧就係有兩個嘅 carboxyl group，咁啊即係擺頭同擺尾㗎啦，基本上控制咗。咁你意思咧仲有兩個 carbon 可以擺啦，咁我就諗啦，可唔可以係 CH2 再駁 CH2 再咁駁落去咧？但係問題就係咧，如果咁嘅話咧，就有1加2加2加1，即係 total 6個 H 喎，咁啊爆晒啦，唔係冇咁多 H 喺身。其實如果你知道 degree of unsaturation 嗰個 formula 咧，即係2C 減 H 加2除2呢個嘅 rule 咧，就可以其實一早已經知道咧，佢唔可以係入面得 single bond 嘅。點解咧？因為你有4個 carbon，即係2乘以 carbon 嘅數量啦，減走4個 H，加翻2除翻開2咧，個 degree of unsaturation 咧係3。咁即係話咧，佢除咗呢度兩個 double bond 之外咧，仲有一個嘅 degree of unsaturation，佢可以係 ring 啦，或者係 double bond 嘅。咁我就估，如果佢係 double bond，咁係咩情況咧？咁好啦，呢度就係 double bond 啦，然後佢有H，咁真係砌得翻喎 C4H 4係咪得啦 O4 啦係咪 OK 嘅？咁跟住再諗咧，就係如果除咗咁樣 straight chain 之外咧，可唔可以有 branch 嘅 chain 咧？咁其實都得，因為你諗下，我哋咁樣攝個 C 啦，然後咁樣做嗰個嘅 double bond C 啊，即係你 longest carbon chain 今次係3個 instead of 4個，咁有 branch chain 啦，而家係咁個情況一樣嘅啫，都係咧係C4。做多次1、2、3、4 H4 1、2、3、4齊啦 O4 3、4都齊啦，咁所以都得嘅。咁係咪答案係2咧？小心啲啦，佢今日咧除咗考呢個嘅 structural isomer 之外咧，仲考埋咧你一個嘅 stereo isomer， 就係你見到呢度逢親見到 CC double bond 咧就要係有啲sensitive 嘅，因為咧其實呢個咧係唔係佢能夠將 non-hydrogen atom 或者個 group 咧係擺同一邊啊，或者係擺對角啊，咁即係我意思即係佢可能夠做咗 cis trans 嘅 isomers。嗱，如果你再畫啦呢個，將呢個再畫得靚啲啊，個 double bond 擺中間啦，而將嗰個 carboxyl group 係擺晒喺上邊，下邊係 H， 咁呢度咧就係個 cis 嘅 isomers。而你其實第二個擺法就係將嗰個 COOH 咧擺對角。然後 H 咧都擺對角，其實就做咗個 trans 嘅 isomers， 即係話咧，其實呢一個嘅呢個 compound 咧，其實已經係有兩個嘅 isomers， 再加上呢一個嘅compound 啦，係咪？咁但係你會諗啦，呢個 compound 有冇 cis trans 咧？但係你見到呢個 carbon 咧，佢係連住兩個嘅 H same group 嘅，咁所以就係唔能夠做到 cis trans 嘅。即係我意思，如果真係夾硬畫出嚟咧 ，C double bond H。C double bond C 啦呢度，咁跟住 H， 咁我哋畫翻出嚟先。跟住隔離嗰個咧carboxyl group， 其實你係畫唔到 cis trans 嘅，因為你就算 flip 完佢之後，即係我唔知你譬如話你180度咁反轉佢，其實 identical 噶嘛，都係一樣同一個 compound 嚟嘅。identical 嘅呢兩隻，咁所以咧就冇啦，佢唔能夠做到 cis trans 嘅 isomers， 咁 total 就會係兩個 isomers 再加呢個有 branch chain 嘅isomer，咁 total 咧就3個。